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紐約與你。喺第一集，我哋講過儲夠40個積分就攞到領取退休金嘅門票。今日第二集，我哋要解決一個最現實嘅問題，由62歲到67歲，邊年開始攞錢最划算？好多街坊想62歲就提早退休攞錢，但你知唔知咁樣做會令你份支票永久扣減？今日我哋就用2026年最新嘅數據，逐年拆解俾你聽。喺我哋拆解呢條數之前，記得先幫我點讚 like 呢段影片，同埋訂閱我哋頻道。如果你覺得呢啲資訊幫到手，亦都歡迎分享俾身邊準備退休嘅老友記。多謝大家支持。精準遞增機制，好多人以為遲一年攞就多8%，其實係分階段嘅。由62歲到64歲，你每等一年，支票大約多5%；由64歲到67歲，增幅會快啲，每年大約多6.7%。旁白：如果你有本事等到67歲，足額退休年齡，打後先攞，嗰時政府先至會每年額外獎勵你，一直加到你70歲。所以，如果你想份糧最大化，等過咗67歲先攞，個增幅係最高嘅。78歲回本線，有人會話：我62歲攞，雖然每個月少咗，但我攞多咗5年錢喎。冇錯，初期你攞到嘅總額確實會多啲，但係我哋計過條數，如果你身體健康，去到大約78歲左右，當年等到67歲先攞錢嘅人，佢哋領取嘅總金額就會追過你。簡單嚟講，如果你打算長壽，78歲之後領取嘅每一分一毫，遲攞嘅人都係賺緊大錢，而早攞嘅朋友就只能繼續領取細支票。呢個交叉點，大家一定要考慮清楚。65歲紅藍卡陷阱，呢點係最重要嘅提醒。紅藍卡 Medicare 同退休金係兩回事。就算你打算67歲先攞錢，你一到65歲就一定要去申請醫保。旁白：記住313黃金時間，生日前3個月、生日當月同埋生日後3個月。如果你錯過咗呢7個月嘅窗口，又無合資格嘅公司保險，你之後申請 Part B 嘅保費就會有永久性罰款，而且係罰你一世。唔好因為想遲啲攞退休金，就無端端送錢俾政府。幾時攞錢係個人選擇，最緊要睇自己嘅荷包同健康。下一集我哋會講一個好多人關心嘅話題，如果我攞緊社安金，但又想返工，會唔會被扣錢？2026年嘅收入上限係幾多？記得留意下一集，我哋下集見。